為咗幫班死靚仔戒甩衰格，兩位阿媽及咗個癲喪協議，交換做對方個仔嘅假想女友。我係阿玉，35歲人妻，成日帶住個化骨龍周圍搬斗揾名校。成米72嘅骨架托住副比歲月特別眷顧嘅身形，塊面仲貼到似20幾歲後生女。心口對野醬卜卜似熟爆嘅西瓜，羅柚圓碌碌似水蜜桃，條腰又戈條藤，對腳又白又長直過竹竿。守寡幾年，full body，仲正過啲新婚少婦，摸落仲滑過啲青頭仔。今日個衰仔話要帶個同學返屋企過夜，為咗招呼呢位稀客，我除咗整咗圍狗大鬼，仲特登化個全妝，着件低胸 V 領黑色戰衣，件衫領口低到差啲現暈，白滑北半球若印若現，條腰線箍到似紮種咁款。當阿仔個同學將根石推門入嚟嗰陣，對眼即刻黐實我心口，睇到眼都突埋。等到佢發現我望住佢，先急急腳擘大個口講：阿玉姐你好。我笑住擰擰頭，叫乜姐啊？我邊有咁老姐？講真，俾個清靚白淨嘅後生仔咁樣眼金金，個心都利一利，尷尬又暗爽。話晒就嚟4仗嘅師奶，仲有市場，真係執到啦！快啲入嚟坐低食飯啦！姨姨整咗豉油雞同埋你哋後生仔最中意食嘅芝士龍蝦啊！現到個靚仔籃球隊長成米85咁大隻，塊面仲拆過啲 K-pop 明星，搞到我都個心囉囉亂。最離譜係條靚仔成晚偷雞咁眼超超我個事業線，次次四目交投就面公公另歪面，十足十當年大學個田徑隊師兄追我嗰陣個死款。我扮唔知，但個心早就笑到見牙唔見眼。食完飯我早早就躝返房，費事班後生仔唔自在。點知平時怕怕醜醜嘅阿石，半夜3點竟然夠膽死。我起身去廁所屙夜尿，點知現到廁所燈着住但靜英英。諗住後生仔屙完尿唔記得關燈，點知一篤，哇！條靚仔抄緊我個裝衣籃，跟住佢好似執到金咁，拎住我對黑色絲襪就下山300字。我挨住牆角睇實條靚仔，佢對手震騰騰咁勾住對絲襪蕾絲邊扯啊扯，喉嚨發出啲似受傷野獸嘅喘氣聲。古銅色頸背濕到反光，滴汗沿住條腰骨吱一聲滑入鬆咗嘅褲頭，我指甲早已插入掌心肉，差啲見血。月光似水咁滲入嚟，我成個人硬過石像。呢幕戲真係夠晒震撼，震到腦筍都生埋。個心口乒乒聲撞到痛，塊面燙過滾水，以豬紅鍋酒流啲燒乳豬。我攝高腳扮透明人躝返房，驚死嘈醒個喺燈膽下搞緊細路仔把戲嘅阿石。平日怕醜草變身午夜餓狼，反差大到嚇親本宮。做咗人阿媽咁耐，點佢唔明啲靚仔周身癮？佢對眼成日黐住我心口，借啲意挨身挨細，而家仲要玩埋啲咁嘅嘢。如果係20年前嘅我，或者佢俾呢份夠薑嘅暗戀感動到。可惜而家唔單止眼角有魚尾紋，仲要係個拖住化骨龍嘅寡母，對方偏偏係阿仔同班死黨。第二朝整早餐嗰陣，阿石頂住個雞窩頭出嚟，遞碗遞筷都甩手唔切，同昨晚跳餓狼完全兩個樣。我扮晒淡定，叫佢哋食多件火腿蛋治，等到班化骨龍落街打波先敢鬆啖氣。老公走咗之後，保險金夠食幾世，我辭工同阿仔住名校網湯房陪讀，朝頭晚追，愛回家，夜晚等個仔放學，日子平淡過白開水。但係呢排成日心掛掛，總覺得有啲唔對路。點知過咗個禮拜，阿仔去阿石屋企過夜，第二日佢阿媽黃曼就撳爆我門鐘。嗰陣我先知自己個化骨龍竟然，而家我企喺廁所對手揸住對絲襪，平時潔癖嘅我居然擺咗2日先敢洗，熱水猛沖都沖唔甩上面啲可疑字，個心口翳住翳住。呢頭家好似開始失控啦，我仲對手揸住對濕漉漉嘅絲襪嗰陣，門鐘突然狂響，我抹乾對手，手踭滴水整濕咗件絲質睡衣，一開門，個女人塊面黑過鑊底，似塊烏雲笠喺我門口。唔該你試，我伸個頭出去吧。我係橡筋石阿媽黃曼，佢把聲凍過雪舉。哎呀，原來係阿曼，我即刻扮熟絡，我係阿玉啊，快啲入嚟飲杯茶啦。諗起阿仔提過呢個單親湊仔婆，同病相憐嘅感覺令我放軟晒手腳。水晶燈嘅碎光打喺佢塊面度，
我遞過去杯凍檸茶俾佢，啪一聲推開，水滴喺玻璃茶幾度化開一灘陰影，同佢個表情一樣陰濕。唔使客氣，我打開天窗講亮話。黃曼翹住對黑絲角，膝頭哥位就到似阿婆塊面。你個化骨龍琴日嚟我度偷咗我對絲襪，我個仔偷絲襪？我嚇到差啲揸爆隻玻璃杯。佢嘟一聲拍低部手機，熒幕光管照到我眼都睜唔大。琴日佢嚟完，我晾喺露台對限量版Chanel絲襪就唔見咗。我個腦空白咗3秒，跟住把火親一聲飆上腦。你露台開揚過美敦道，點知唔係大風吹走啊？我個仔品學兼優講下突然醒起，前幾日亞石米又係咁上下。望住黃曼對黑絲腳，我個心突然利一利。諗起琴晚亞石抄絲襪個樣，再望望自己對手仲揸住嗰對可疑污漬嘅絲襪，死啦！莫非真係上梁不正下梁咩？今次真係亞仔唔着，我個心亮咗半截。黃曼睇住我面青青個樣，即刻加多2剪肉緊，唔信？我而家就 call 你個仔當面對質。咪住先，俾日我查清楚。我死氣扯住佢個背肩手袋，指甲差啲刮花啲鱷魚皮。等黃曼把門走咗，我似隻癲雞咁衝入亞仔間狗竇亂抄教科書、Switch、龍珠漫畫，連床下低啲陳年臭物都俾我翻暈，就係吳彥嗰陣死人黑絲。捱到放學鐘聲響，我扮冇事幫亞仔孭書包，對眼實住佢塊面。點知條化骨龍仲識得問我：阿媽你今日係咪唔舒服？演技好過 TVB 啲新仔。凌晨1點，我攝手攝腳推開亞仔房門條罅，見到佢鬼祟祟喺書包度攞出對紫色絲襪嗰刻，啲眼淚好似開咗水喉咁。晨早霧水未散，我已經企喺黃曼半山豪宅嘅雕花筒門前。紫藤花滴落嘅水珠凍過雪條，同我個心一樣寒。黃曼着住件真絲睡袍開門，兩個女人眼肚同樣掛住對熊貓眼。亞曼要殺要畫衝我來，我揸住個鱷魚紋手袋俾我揸到變形。你開個價，千萬唔好報警搞大件事。黃曼沉默咗好耐，忽然嘆咗口氣：錢嘅事先放埋一邊，有件事需要請你幫手，你要應承我唔好嬲。係我嚟揾你賠罪，點會嬲你呢？你快啲講係咩事，能幫我都盡量幫。我低聲下氣咁講。黃曼深深咁望咗我一眼，忽然一臉冇晒心機，面色有啲慚愧咁嘆氣。白玉，唔瞞你講，我個仔根石自從青春期發育之後，就染上咗嗰方面嘅壞習慣。我昨晚睇咗監控，發現其實你個仔係俾佢帶壞嘅。黃曼嘅指甲喺咖啡杯邊劃出尖笑聲。忽然將監控錄像推到我面前，畫面裏面兩個少年好似暗夜精靈咁跳出陽台，將根石修長嘅手指正勾住紫色絲襪，月光喺佢手腕間折射出妖異嘅銀光。我嘅太陽穴突突咁跳，呢個時候先發現個仔接過織物時虔誠好似接聖餐咁嘅神態。黃曼接住講：係根石佢半夜同你個仔從房出嚟，親手從陽台攞走我對絲襪俾你個仔嘅。我聽完之後好驚訝咁望住黃曼，佢更加慚愧咁點頭。原來個仔佢突然惹上呢種壞習慣，居然係俾張根石帶壞嘅。跟住呢2日嘅委屈心酸即刻揾到咗發隘口，心裏面火氣狂飆。我好憤懣咁指責黃曼：咁你昨日仲義正言辭咁質問我？黃曼監笑：我都係反轉頭先諗到有監控，幾年前裝嘅。你先唔好嬲，先聽我講完要你幫手嘅事。我強忍住火氣，聽黃曼繼續講。起初我以為呢個只係個小問題，就一直扮係個粗心媽咪，視而不見。可冇諗到根石佢而家越來越大膽，竟然教唆同學做呢種事。咁落去，指不定仲會去偷人哋絲襪，去揾妓女。所以白玉，我想請你幫下我個仔。幫咩手啊？我俾佢搞到一頭煙，呢啲嘢唔係應該教好自己個仔咩？黃曼面都紅晒，咬住個唇，最後爆咗句，即係佢挨過嚟陣 Chanel No 5香水攻鼻，與其俾班化骨龍偷雞摸狗，不如俾個溫柔鄉佢哋，手指甲刮過我手背，用熟到漏汁嘅水蜜桃淋熄啲後生仔嘅慾火。我想請你做我個仔條女。跟手急急腳補飛，禮尚往來，我都會做你個仔條女。
我嚇到退後3步撞冧個水晶擺設。亞曼，你知唔知自己噏緊乜？兩個阿媽交換做新抱。佢攞住杯血腥瑪麗仿啊仿，冇計啦，要班靚仔戒甩啲衰嘢，最快方法就係塞個觀音冰俾佢哋。但就快考 DSE 啦，邊得間同佢哋搵觀音冰拍拖？我仲想賺扎下。黃曼支紅酒樽叮一聲撞埋我個杯，就係因為我哋兩個守生寡，先啱 key 做呢單嘢。他耳仔邊嘅鑽石耳釘閃到人眼花，用淑女嘅溫柔馴服班化骨龍，安全又衛生。我搞掂你個仔，你搞掂我個仔，撐到考完試就功德圓滿。你唔想第日兩個冚家鏟偷絲襪偷到差館，定係去砵蘭街叫雞野到椰菜花啊？佢最後呢句真係插中我死穴。講真，亞曼個計劃癲得嚟又有啲道理。自從發現亞仔書包藏住對紫色絲襪，我晚晚瞓唔着覺，驚佢學人上 T.G 約炮，又怕佢去 M.K 買醉。兩個師奶喺露台食住煙傾，月光照住我哋眼角魚尾紋。諗起當年同老公拍拖，都係咁鬼祟刺激。突然覺得，與其俾班靚仔出去滾，不如成交。我個喉嚨乾到似沙漠，望住亞曼健身 B 睡袍，諗起琴日見到亞石打波除衫，八腹肌仲結實過健身教練。耳仔突然熱到可以煎蛋。亞曼嚇到跌咗粒車厘子，你唔使諗多2日，費事夜長夢多。我仰頭懟晒杯底嘅紅酒，唇膏印似血跡咁落喺杯緣。個計劃顛過 TVB 劇本，星期六去大嶼山露營，兩個阿媽扮飲醉上錯床，等生米煮成熟飯，就順水推舟做女朋友。禮拜六晚個月光似層沙嵌住河邊，我抄箱底揾返件黑色通花戰衣 ，V 領界到心口對落，仲露出嚿玫瑰花紋身。亞曼就着住件冧酒紅吊帶裙，每行一步絲質布料黐住羅油，索過茶餐廳啲新鮮出爐蛋撻。堆炭火啲火星冚縫冷色嗰陣，兩條化骨龍早就躝咗入熒幕。我同亞曼碰杯乾晒支紅酒尾，酒精喺血管度滾到冒煙，唔知係勇定係醜。亞曼起身嗰陣，我眼角瞄到佢裙腳閃過啲 lace 花邊。月光將我哋啲影拉到鬼咁長，一條指住東邊熒幕，一條指住西邊。高踭鞋陷入泥沙，每一步都似踩緊道德條鋼線。撩開熒幕布嗰刻，陣後生仔味攻鼻攻到暈，溝埋草青同汗臭味。亞石喺睡袋度下，件 T 捲起露出條朱古力腹肌。我對手震到似震機咁解低條腰帶，成件戰衣無聲散落。月光由熒幕隙攝入嚟，照到我心口朵玫瑰紋身。我知聽朝天光呢朵花實會變色。而家呢刻，亞曼應該都拆低身喺我個仔個睡袋側邊，用淑女嘅手段幫佢打開成人禮道門。我撩開熒幕嗰陣，月光似水銀瀉地。亞石挨住個睡袋打緊機，手機藍光影住佢起角嘅下巴。佢抬頭嗰下，喉核咕嚕一滾，似被燈照住嘅夜貓。伯姐，把聲緊過新褲頭，你入錯營窩。我唔答佢，由對3寸高踭鞋落聲響切熒幕。真絲裙腳掃過佢飛毛腿，我順勢扇落佢大髀，玫瑰香水同後生仔汗味撈埋一齊。咦？我實係飲大咗尾指刮過佢鎖骨粒位，做咩會見到亞仔個同學喺我個竇家？亞石成鐵咁硬晒，心口乒乒聲撞到我心口都痛。佢手騰腳震扶住我水蛇腰，把聲沙過沙子。伯姐你醉咗？係咯，姨姨頭暈暈，我挨後露出半邊北半球。頸鏈吊墜卡喺事業線，好眼瞓啊，跟手炸死。耳仔貼住佢心口，聽到心跳聲由地鐵變高鐵。當佢手指震到9彩咁拉低我背脊條拉鏈，月光正好照住佢紅到滴血嘅耳仔。我合埋眼扮死魚，感受佢搬我落睡袋嗰陣溫柔過搬博物館古董。皮帶扣叮一聲，我知呢鋪真係玩出火。第二朝兩家人對峙，我同黃曼扮到黑面神咁款。兩個化骨龍耷低頭，完全唔知自己中咗美人局，搞大咗個頭，諗住點收科。黃曼把聲似區域法院法官，食完鬆啊！我眼角瞄到亞仔同亞石眉來眼去，兩個嘴角忍笑忍到抽筋。是時候做紅臉，亞曼咪嚇親細路啦！我哋呢啲亞禪點襯得起鮮肉？唔係，亞石突然彈起身，對眼火辣過打邊爐。
白姐係我見過最索嘅女神，佢手汗浸濕手機殼，可以做你條仔，我發夢都笑醒。我望住佢爆血管嘅頸，忽然記起琴晚佢隻手生劫但識得揸啱位。今次呢單換仔 play 似乎玩出真感情。黃曼對眼黐實我個仔，條化骨龍面紅過關公，細細聲爆咗句：我想萬姨做我條女。我同黃曼交換個食花生眼神，指甲刮過手機屏啪一聲，就咁成交。雖然同個仔嘅同學拍拖係怪啲，但係而家都冇計啦，我無奈咁講。兩個靚仔即刻笑到見牙唔見眼，以為實俾人鬧到飛起，點知仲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。佢哋梗係諗唔到呢啲咁着數嘅安排，其實係兩個阿媽夾埋嘅大龍鳳。由嗰日開始，我正式做咗阿石條女，而黃曼就做咗我個仔小吉嘅女朋友。我本來諗住咁樣安排，個仔實會乖乖地讀書，考到入三大。點知，喂，係小吉媽咪嗎？我係班主任 Miss Lee 啊，電話嗰頭把聲好凝重。你個仔今次考試交白卷，上堂又成日發夢，係咪屋企出咗咩事？我揸住個電話成個人呆咗。我連做同學條女呢啲咁嘅嘢都做埋，就係為咗個仔好，點知換嚟嘅竟然係咁嘅結果。鹹蛋黃嘅日光倒滿成個廳，我一聽到鎖匙聲就撲出去，擒住個仔掟落意大利真皮梳化，個書包嘭聲撞落雲石地，刺激我個心而家嘅跳動。講，你同阿 Man 搞咗啲乜？我死人妒火，卻見個仔對眼閃過啲古惑光。佢揸實條校褲，手指公白過粉筆。阿媽，我哋 call 差人啦。阿 Man 佢逼我成個人硬晒。吓？佢唔係你條女咩？把聲尖到似刮玻璃。嗰晚露營，佢突然叫開我個營，個仔條頸喉核碌上碌落，我喝極佢都唔走，仲拎住我上次件利睡裙話要報警。我背脊滴晒冷汗，諗返起上禮拜見到佢抄住黃曼件衫，原來唔係定情信物，係阿石夾俾佢嘅回禮。呢句話似成石屎砸落心口，我死死揸住佢手腕。你係男仔嚟㗎，點解唔推開佢？我驚你嫌我冇鬼用，個仔對眼紅過旺角霓虹燈，次次去佢屋企，佢都借啲意挨身挨細，我驚到賴尿都唔敢出聲。我個心似俾豉油樽塞住。原來呢3個月，條仔晚晚瞓唔着係因為咁。我仲以為自己做緊好人，點知變相推個仔落火坑。對唔住，我攬實佢瘦猛猛嘅膊頭 ，feel 到震得仲勁過貓王把列他，係阿媽黐咗線。個仔喊到鼻水都出埋，我知你想我好，真係唔怪你。呢排個仔俾黃曼碌住恐嚇，就快癲。溫書溫到一暈，原來係咁解。但個仔爆嘅大鑊太震撼，我摸住心口半信半疑。咁點解你次次去佢屋企都收埋佢啲衫？個仔面都紅晒，原來阿媽見到跟手急急腳解釋，係阿石話上次搞污糟咗你件衫，禮尚往來夾硬塞過嚟，我覺得核突，第2日就掟咗落垃圾房。聽完我成個人呆咗，原來由頭到尾個衰仔都係食死貓。我仲以為自己係24孝阿媽，點知原來引咗隻食人花埋身，攬到實一實，我同個仔爆晒大鑊。係阿媽同黃曼夾埋嗰晚，佢特登叫你型，講到尾聲把聲拆晒，個仔喊到一抽二抽。我知你係為我好，真係冇嬲。兩仔乸傾到深夜，個仔知我犧牲色相做阿石條女，拍心口話死掂個 DSE。我望住佢搏殺溫書嘅背影，咬實牙關拍門搵黃曼拆掂呢壇嘢。今次唔腳低黃曼呢個八婆，我個字倒轉寫。日落時分，我踎喺屋苑花槽後面，眼尾瞄到架黑色嘅8支一聲停喺更亭。黃曼着住件酒紅色戰衣落車，阿石隻手仲喺佢羅柚位游緊雲。街燈將兩條黐埋一齊嘅影拉長到似條蛇，我個心離一離，佢哋唔係兩母子咩？驚佢哋發現我撞破奸情，我攝入更亭躝喺看更老李背脊後。老李條茂利仲識到，特登挺起個啤酒肚幫我擋實。黃曼捻住撮頭髮嬌嗲，死仔包琴晚扯爛晒我健身買嘅絲睡裙。阿石突然合住佢後頸，隻 AP 標反光射到我眼痛。你仲好講？個仔就快發現我哋轉走佢老母啲保險金。
我背脊貼住瓷磚慢慢散落，老李件制服傳來陣陣汗酸臭。3個月前黃曼拎住個果籃話要撮合細路，對水汪汪大眼，而家諗返都起雞皮。等到兩條蛇經過更停，我豎高耳仔偷到句爆炸對白。今晚拍條補習老師夜襲學生啦，班巴打最敗呢味，阿石笑到陰陰濕濕。記住帶埋個狗圈，話說上條繼冇秘密授課，hit到上熱搜。黃曼塊面青過菜，但小吉個死仔最近成日擰頭，我驚佢爆煲。張根石叼住支煙陰陰笑，驚乜春？你估你真係做雞嘅話唔使俾差人拉？佢彈下煙灰繼續教路，條茂利咁掹春，你空多兩錢肉緊，實食冇黐牙。而家條片 hit 到上 Telegram 熱門，呢個月隨時斬幾十皮。處夠3球就送佢入某某書院電療，包保收聲收皮。黃曼聽到3球即刻眼都突埋，笑到甩晒大牙，咁和味，搏埋呢鋪咯。等兩條友攔咗之後，我面都青晒，從保安亭剝出嚟。原來呢壇交換做仔女友嘅 show，背後仲大鑊過深水埗放數佬。阿石同阿命根本唔係兩仔乸，條仆街由頭到尾同個假阿媽夾埋，我同小吉拍4仔片擺上 OnlyFans 湯鬼佬。我仲戇居居以為個女人都係為個仔好，點知由頭到尾都係局。諗返呢排阿命成日借啲意叫小吉着水手服拍片，原來係冚住個肚火打俾個仔，拖住2條蛋散。阿媽而家 call 白車，跟手冚爆999。阿瑞我要報案，呢單嘢大鑊過上次陳茂波派錢，差佬殺到嚟快過 Uber。阿石同黃曼開門見到成棚藍帽子，面都青晒。兩個仆街自動舉高對手，似足 TVB 法證先鋒 D 茄喱啡。通宵錄完口供，我先知呢單嘢有幾爆。原來阿石自細做留守兒童，跟廟街啲靚仔學壞晒，黃賭毒淨係未掂過白粉。但條友扮乖仔，功力深厚，阿媽仲以為佢年年攞操行獎。今次雖貪心，賭波輸得5皮嘢，居然諗住拍鹹片揾快錢。嗰次嚟我屋企打機，見到我心口對導彈就起痰，插入市井對話。阿石命姐估太咁索，拍4仔實爆紅。黃曼但點引佢上鈎？阿石陰陰笑，等我同你夾個交換教仔大龍鳳。原來由私密室中到露營脅迫，全部係局。班友仲喺我張床度裝咗針孔鏡，好彩個仔夠定力，冇俾黃曼食咗件童子雞，仲識得爆大鑊。唯一好彩係阿石驚死，打晒格仔先鋪上 Dark Web。差佬跟 IP 拉人封艇，班4仔客睇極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半年後法庭判決，阿石同黃曼製黃傳黃罪成，判咗10年鹹水流。我個仔就爭氣，入咗中山大學醫學院，同佢老豆做師兄弟。攞到入學信嗰日，我拖住個仔去和合石。老公你睇到啦，個仔而家係大學生，我喊到成個淚人咁，手震震咁插住3支清香。墓碑上入面嘅佢，依然笑得咁溫柔。全文完。